搞掂晒。阿暴龍哥話上次同你啱晒嘴贏，而家投資拍嗰部戲啦。嚇，咁拍咩得㗎？咪佢講嗰部戲咯。唉，今次撲街係料啦！我梗係斷咗片啦，我完全冇印象喎，大佬。屌啊！你唔係啊嘛？你已經成殺人㗎啦喎。唔係咁大鑊啊嘛？咁拍咩？好兄弟，嗱係咪正嘢啊？話咗你聽，翻唔到箭頭啦係嘛？老同使講嘅，係兩條閪佬喺度回味緊㗎嘛。啊，大金仔，嗱橫事大家都做咗襟兄弟啦，我講啲嘢你聽。其實我由細到大咧，都好仰慕啲拍電影嘅人，又有才華啦，想像力又豐富啦。點及你啊？嘿，講人哋講嘢，唔係你喺我細個時咧就已經好中意去廣州嗰啲錄像廳咧睇港產片噶。啊，我最中意嗰套叫咩咧？大佬，你睇親嗰啲全部鹹片嚟嘅喎。晒閪你講咩？咁梗係啦，我諗緊套戲叫咩名嘛？啊係啊，叫做《官人我要》。哈！誒，嗰個女主角嗰個鐵星咧，邵音音啊嘛。係啦。誒，我由細到大好中意佢噶，一諗起佢咧就即刻馬上要去佢打飛機噶啦。講起咧有啲硬硬地。你話咧有冇可能揾佢復出山拍套戲咁啦？你有冇錢啊？咁梗係有啦。我同佢好熟啊。咁啱啦，直頭重拍《官人我要》嗱，戲名我諗埋噶啦，叫做《官人我又要》。嗱，如果賣得好嘅咧，我唔理，馬上再開就叫做《官人我再要》。如果又賣得好咧，咁就唔使講嘢啦，一定要拍翻第三出，叫《官人我仲要》。嗱，呢個係咪敲噱頭先？一於講話你搞，我投資。你有錢咪得啦？你搞咪你投資，我哋搞，一定好睇。一於講話，飲杯，成支飲。啊！點解我頭先留喺士俾你啲，你唔攞去用嘅，你自己帶一堆嚟啊？屌女仔閪，要帶袋嘅咩？大佬啊，啊？我屌女仔閪唔可以唔帶袋嘛？咁梗係唔可以啦！你睇下啲香港人幾年幾咁放縱啊！污糟邋遢嘅。係啦，你入廚房裏邊叫佢攞幾箱公筷出嚟啊！咁啊問睇陣啊。